一諾千金究竟值幾多？你有冇試過最傷你嘅唔係一句拒絕，而係一句做唔到嘅承諾？其實早喺2000幾年前，中國歷史已經有一個答案。西漢有個人叫季布，佢做人最出名嘅唔係有錢，唔係有權，而係言而有信。只要佢答應過嘅事，無論幾困難，都一定做到。所以當時流傳一句說話：得黃金100斤，不如得季布1諾。意思係得到100斤黃金，都比唔上一個季布嘅承諾。因為黃金可以買到好多嘢，但真正可信嘅人卻千金難求。反觀今日有啲人嘅承諾，口響響，大隻廣，一句第日放心交俾我，我一定會到。最後通常都係失望。真正值錢嘅，從來唔係承諾本身，而係講咗出口之後，願意用行動去兌現。所以唔好輕易承諾，一旦承諾就全力做到。因為一個人嘅信用就係佢一生最值錢嘅地方。呢個就係一諾千金留俾我哋最大嘅啟發。對我嚟講，認真嘅承諾就好似心入面一條線，當你親口答應我嗰一刻，我就會將信任綁喺你身上。如果你輕輕一句就反口，或者當冇件事咁，嗰條線唔單止斷咗，仲會扯到人好痛。所以我唔會輕易答應任何人，但只要我開口承諾咗，我就一定會盡力做到。因為我相信承諾唔係隨口講嘅一句說話，而係一份責任，亦係對一個人最基本嘅尊重。你哋有冇試過因為一個承諾而相信一個人，最後佢會嚟失望？又或者你都同我一樣，覺得講得出就做得到，先係真正令人安心嘅安全感。如果遇到啲成日將承諾當兒戲嘅人，你又會點做？留言同我分享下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。你遇到嘅問題，歷史早已有答案。下集再同大家一齊揾答案。拜拜。